好差啊張 Sir，張 Sir 可以啡時候唔係心點讚太多，我點讚太多。但係你明唔明我同佢我短，唔好嚇我啊！茶蛋，睇下睇。咩啊？我漏咗啦。點解突聲嘅？我都有喎，我知係喎，大白聲，呢個啫嘛。哇係咩？你嗰支係因為你嗰個膠追位，我懷疑係咪個追位咯？呢排係唔知點解一拎上手一揈嗰下會有一聲，跟住就冇啦。已經被可能要噴啲 WD-40。你會唔會諗住即刻放咗佢？有諗過，不過又冇乜嘢病喎，應該 OK 嘅。又冇乜嘢喎。我拆個嚿膠出嚟睇冇嘢。佢木柄應該係冚實嘅。我試下我唔夠佢哋發，我都揈唔喐，唔使揈得喐㗎，你過到佢就係。800鋪好食啲咯，一千聲可能。但係真係我揈呢塊雞嘢嘅喎。你咪嗰個鋪頭穿價最穿係啊，穿完㗎啦，禮拜日佢已經叫我攞啦，不過我唔記得咗啫嘛。我而家覺得咧揸800鋪啲速度牌咧有啲唔穩定，太快支牌好容易揈過來。但係如果你玩嗰兩支逼牌咧，啲防守咧就穩好多。因為你借到嗰個係啦，唔使太大力，但係大800好容易你係一揈就你係要開咗。再頂咯，即係尤其是對住嗰啲重殺咧，你手本係唔得，係要再頂佢，要好大力再頂咯。唔係咁頂㗎，你咁大力講呢個？好細嘅啦。邊度拆？哦，你條鏈嘅邊度？唔係我驚係佢隻手有火加油啊！換人，換人，好嘈，你覺得係好嘈？冇人打佢都瘦過 Enzo 啊！而家打佢打得好誇張喎唔係 Enzo 瘦咗好多。 ，Enzo 係個大隻啫，佢真係粗到，嗰隻機。但係減肌肉好難。有啊有啊！你喺個望住。哎呀，好重，冇準啲備，斜度好鬼幼。同埋你總之太中長嘅就一定係傷到，一定係左右兩邊。咁唔知係飄過個網喎，因為個網。你想 heavy 啲定係快餐㗎？超 heavy，超 heavy 係等緊打邊爐嗰啲㗎喎。打邊爐我諗起濕地公園有間雞煲啊，食煎雞煲。 OK 啊，你係咪去咗佢？我啊，正我哋9點去應該都冇乜人。係啊，佢可以開到做乜嘢啊？我嘅，我嘅。標唔到啊！當然標唔到你啊！多度表地公園，我仲可以搭 K73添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幫。係咯，係咯，foot 啊，foot 啊，fit 啊，可以。3條唔啱，冇經過晒。有。你落街又打邊爐。一齊啊！呢時。翻幾時翻屋企住？翻去湊仔。你嗰個仲要對你上17歲咯呢個藉口用唔到啊！呢時。喎，係啊，人哋得你唔得，你唔可以呢。個藉口用唔到啊！因為咧，佢陣間過呢度打板打。哦。咁咪叫湊仔咯。你同肥仔隻抽啊？咁而家睇住嗰隻，而家打到全部爆面嚟㗎，應該。咩啊？我見之前係咪幫佢請一個好高嘅粉隊俾佢？我見喺度羞辱佢咯，嗰個粉隊一路打，然後一路言語攻擊啊肥仔咯。你究竟喺度做咩啫？你做馬騮戲啊咁樣講呢啲嘢咯。太善良啦！對住咁樣
約大蟹先開心。係啊，跟住肥仔唔出聲，扁晒嘴，跟住繼續俾人屠殺。咁幾開心啊！翻緊幾人再。M 底啊！但係咪超貴啊？即係俾我咁嘅級數過嚟。都係貴嘅，不過就係我哋啲細白嘅仔，即係嗰啲縮白啲波友嘅仔啊。即係已經打咗折㗎啦。打一折㗎啦，同埋特登安排上嘅。但係而家就 keep 住學緊嘅。唔係學㗎啦，已經而家去到有隻抽要打半塊多打。哦，即係繼續俾人收容。冇錯。OK。一代㗎嘛。OK。即係咁派啦。咁我想問肥仔嘅目標係真係考港隊嘅？你知唔知我想話咧？攞到啲有名啲嘅比賽之後咧，佢入大賽嘅時候開分咯。哦，即係其實佢冇諗住係打細咁樣嘅，即係當呢樣嘢係職業。係啊，中意玩啫嘛。佢話幫我教波，我唔知喎。哇！佢中意教，係咯，佢中意教波喎。唔係佢中意玩，中意到攞咗幾次冠軍咯喎。好難得嘅。我當你見到嗰啲咧，用嘔血。但係點解肥仔細個冇入呢個青年軍嘅？青年。因為你青年咧，佢一個禮拜要上山嘅，每次都要2個鐘。咁咧，同埋係好多人，咁你好嘥時間㗎。即係反而你哋就覺得我自己教好過啦。好咩㗎？你青年打變咗啦，你考青年軍嘅喎，係啊，又要俾錢搭鐘嗰啲咧，難為教練咧俾鐘去幫你搭入去做咩喎？雖然你夠勁係入做 member。俾個位你咯。不過咁啊係，肥仔而家同年紀都攞咗幾次，即係證明你哋嘅決定係冇錯啦。佢都打贏咗青年軍嗰啲啦。又蠢又做嘢又慢喎，日日都未做晒功課就打死佢又。所以嗰陣時入嗰間嘅廚房啊，即係嗰啲好鬼咁多個小學嘛，根本都冇可能去抽時間去。邊間啊？朝陽啊？係啊，朝陽啊。我都係朝陽。你係朝陽啊？揾下啲相。正校定柏恩啊？正校啊。正校啊？就喺死後嗰邊天耀啦。係啊，一定有多相我揾下。但係朝陽都係好學校嚟㗎嘛，即係都 band one 啊叫做，所以多功課。所以你一定好辛苦，又要打波，咁你打啲精嘅波咯。咁就理你兩個自己嘥時間去教。啊有波打。出。嗱，俾我鋪下你打。啊！我落場佢哋冇癮㗎，你去啦。但佢應該兩碼事。係。你識啊？我唔識喎，我以為你嗨過你，我見你嗨嗨。啲事又咪嗨我？咁你又嗨啊？咁有禮貌啊嘛。喂，受婆咧咩？係咯。有人冇啦，咁你嗨佢？梁家興啊，跟住我就，我唔知邊個嚟嘅。啊！你全名就好明顯唔中意你啦，點解睇你全名？唔係啊，我翻工個個都拗全名㗎。即係唔中意你咯。即係除咗我低級過嘅智人咯，高級過嘅全部都嗌全名。因為我同你講，我唔中意人拗英文。有成日你中意我。全咩啊？阿梁生。唔係因為寫字有好多個 Tony 啊。咁你嗌得 Tony 啦。咁你不如嗌梁家興啦。家興哥。係通常嗌家興。家興啊！跟住低級嘅就Leslie。我而家分別兩樣嘢咧，就係受婆就係鋪頭嘅。Easy 就係你嘅學生。咁都分㗎咋？係啊。所以佢就咁 high 咧，唔知佢係邊。點咩我？嗌我啦！嗌我啦！賺啦，4下2包啊！咩嗰班爆場嗰班，都唔好啊，把聲啊，好似要嚟把聲。你有坐你隔離喎，先生。係啊，但係有把聲似你啊嘛，唔出奇喎，呢個世界。
次我同張 Sir 請咗假喎，下個禮拜係啊。下個禮拜好忙。11號。因為生日所以忙。係，唔係4日啫，出去食3日飯，1日後其實。開心。而家有同你食啊嘛，食我哋翻去打完玩全日啊嘛。係喎。啲嘢都未嗌喎，就邊個同 Peggy 熟啊？一問咯。一問再熟啊 Peggy 啊！你個生活啱啱打完張光，你嗰個對生活就想邊個睇前日？唔係啊，我都係好貼啊！我打完啊邊個嗰啲場咧，我好驚。有時都打到咧，打成個鐘都丟set人湯我都去輸啦，我哋快啲玩。我真係好恐怖啊！打完即係。我覺得係因為我太耐冇出面打咧，冇同唔熟嘅人打，跟住二嚟我又未到家咯。放鬆啲打我都會。係啊，我就由頭到尾緊張到走咯。即係我同佢哋一齊走嘅，跟住我一路緊張，我一路同佢哋講，我解決唔到呢個問題。習慣咯，即係咁講。我頭頭都係咁，但係仲未好翻咧。今日打完係租安之後。心理撈完我打租安本身打燒已經係鬧啦。好啊！仲有塊扒嘅咩？咩啊？喺度啊！哦，唔該晒。頭先俾我揸住啊嘛。係喎，咁記得嘅。係啦。記得我翻屋企。你心機讀書啊？係咯，聽唔聽到啊？冇可能咯。打波唔叻唔緊要，最緊要俾心機讀書。打波好叻我而家。你讀得書叻，揾得多錢，你就可以叫嗰啲打波叻嘅人企喺你面前表演打波俾你睇。喂，好有道理喎，真係喎。揾多啲錢，真係喎，多啲講錢，揾笑。多啲錢。嗰陣時咧有個學生老闆嚟，好有錢。咩老闆？跟住咧老闆嚟，跟住好有錢，佢有錢到咧請個好有名嘅教練係人均嘅打雙，跟住咧比賽都參加，只要錢包喺度，哇！冇乜高點打，即係贏晒。你係只係需要 enjoy 嘅氣氛，係 enjoy 嘅氣氛，即係嗰個有啲甜嘅喎，調味料有啲多。唔係講真㗎，俾心機讀書。有啲難啊，咁俾心機。有些少難。咁呢個社會係用呢個成績去定。你諗下，當你有錢到你可以掟冠軍有10萬，亞軍起碼有5萬嘅，跟住你搞個比賽出嚟咧，你想睇咩勁人打都有啊！難啲。嗱呢個價錢唔夠，你係俾夠20萬、30萬，你都要睇咩人打都有。唔得。你排陣排到咧，全部嗰啲渣你就對你嘅，係啦，你自己係參賽嘛。冇錯啦，全部打下線嘅，打到嘔晒佢咧，跟住上嚟你就一定半眼嗰啲咧，係咯。有啲料嘅喎，但係你難啲咯而家。你自己搞㗎，你自己決定啦。打出界啊！唔係
啊，我話我而家啲學習情況啊，打少啲機，少肚痛，食少啲咩？少瞓啲覺。少瞓啲覺，少啲咩打學劑嘢啦，知唔知啊？齋戒而家要，齋戒，齋都戒埋。齋。幾時？